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我新開嘅頻道，我係火車頭。咁我當然要自我介紹下先啦。Hello，我就係火車頭啦。如果之前有睇開我自己私人拍開片嗰啲話咧，都有睇過咧。我咧多數咧係拍一啲叫做介紹一啲電子產品啦。咁同埋咧如果近呢兩集咧，我都有咧介紹一啲咧比較男性咧少啲討論嘅話題，就係關於護膚品嘅。咁之前都出咗兩條片㗎啦，嚟緊都會出緊第三條片。咁我希望喺呢個頻道裏邊咧，都會介紹更多咧關於美食啊，或者係一啲推介俾大家。咁希望如果你哋睇到呢個頻道嘅話咧，希望你哋可以支持下啦，做翻個點讚，做翻個訂閱。咁我哋而家嚟緊咧就會大家做一個少少嘅好似會客室咁樣啦，傾下偈。咁啊，今日嘅話題係啲咩咧？我首先咧要多謝翻咧較早時間咧揾過我啲朋友啦。咁啊，因為睇咗我嗰兩條片咧，佢覺得都希望能夠幫到佢嘅。咁佢就算男仔啊或者女仔啊，都希望靚噶嘛，邊個都中意噶嘛，係咪先？咁我希望咧嚟緊咧佢哋用咗產品之後咧，都希望咧會塑造到即刻出現咗有啲叫型男型女啦。咁希望咧下次食飯嘅時候咧，咁我都望到佢哋咧有一啲唔同嘅變化嘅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咧喺食飯嘅途中咧，我哋都有討論過啲話題咧，好搞笑嘅。咁有一啲叫做咧美麗式嘅讚美，一啲叫做咧真正嘅讚美。咁何謂美麗式嘅讚美咧？咁大家都知㗎啦。當你行入茶餐廳嘅時候咧，你一定好大感受得到嘅。個店員一定問你：靚仔靚女，食乜嘢啊？咁我哋又會覺得呢啲咧一定係呢啲叫做禮貌式美麗式嘅讚美咯。咁但係咪真正嘅讚美咧？咁當然唔係啦。咁我都希望咧，譬如咧，之前好多都有用開我哋產品，即係我哋介紹嘅產品咧。咁有啲型男型女都話翻俾我知，唔係喎，火車頭我自己都不嬲要用開護膚產品㗎啦，你識唔識㗎咁樣？咁其實我想解釋翻俾大家聽咧，你本身係有用開護膚產品嘅，咁你當然啦，你係有用嘅話，咁你即係你認同咗，你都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咁但係我就想講解翻咧，就係咧，其實你用護膚產品裏邊咧，都會知道去了解佢裏邊咧嘅性價比啊。即係嗱，調翻轉，你用同樣嘅價錢，同樣嘅買啲嘢翻嚟嘅時候，咁你得唔得到你嘅效果咯？咁我夠膽咁講嘅。調翻轉，因為我哋嗰啲介紹嘅產品咧，就咧係深入皮膚嘅9層皮膚裏邊嘅。咁而家你可能你表面上嗰啲咧，出邊買到嗰啲產品咧，就比較一啲表面上嘅。咁我哋好似感覺咧，就覺得似好似係化妝咁樣咯。咁基本上你一落妝之後，就會打回原形嘅。咁所以我哋希望就話你用一隻護膚品咧，希望佢可以喺個底層度幫助你。咁調翻轉，假以時日啦，一段時日裏邊，就算你以後唔多化妝，或者有啲好淡妝出街嘅話咧，咁其實已經係好好嘅效果啦，唔需要化到去好特別嗰樣嘢。咁不如當然啦，你相唔相信嘅，咁你自己要去試啦。你唔試嘅，我點講你都唔會相信㗎，係咪先？咁亦都係咁講啦，我哋介紹嘅就並不是一啲靈丹，並不是一啲妙藥。只要你每日肯花呢個早上嘅6分鐘啦，同埋夜晚肯花呢個6分鐘做同一樣嘢嘅話，咁我相信假以時日，唔使1個月嘅，你自然都會有個效果嘅。咁你如果咧到時咧，你可以自己睇翻你自己個效果咯。咁我相信啦。咁頭先有提及過就話係你朋友嘅讚美啦。咁好多就係話你坐喺度出嚟食飯嘅時候，你朋友同你講：哇，真係靚咗喎嗰樣嘢。咁我諗呢樣嘢，即係大家都想攞翻嗰個自信啦，係咪先？咁希望你自己考慮下咯，睇下你自己會唔會需要即係有呢個自信咯。咁如果你有知嘅自信嘅，唔介意嘅，歡迎你隨時聯絡下我。就算你話了解下都冇問題嘅。咁咪當大家聚下舊啊，食下飯啊，都冇問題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咧要講解嘅咧就大致上都差唔多啦。咁希望我哋嚟緊帶嚟咧就一啲更加多嘅唔同嘅介紹啦，例如一啲電子產品啦、護膚品啦，又或者係啲美食嘅推介。咁可以希望幫助到大家。咁多謝你哋今日咧用咗少少時間嚟收睇呢個頻道啦，多謝你。